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。今日咧，我哋過嚟星河丹堤呢邊啦。呢邊咧其實係好多觀眾建議我哋過嚟呢邊拍嘅，因為星河丹堤咧影出嚟咧真係非常出鏡嘅。呢一個咧係97平3房2衛嘅星河丹堤嘅明星戶型啊。呢一套咧係117平㗎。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。今日咧，我哋過嚟星河丹堤呢邊啦。呢邊咧其實係好多觀眾建議我哋過嚟呢邊拍嘅，因為星河丹堤咧影出嚟咧真係非常出鏡嘅。因為呢邊咧係有山有水，佢前面咧就係阿公頂嘅山，即係星河丹堤嘅業主咧係可以直接喺佢嘅登山道直接爬山嘅，非常方便啊！呢邊即係好多客戶咧過嚟呢邊養老啊，或者話細蚊仔過嚟呢邊讀書啊，各種理由都有。星河丹堤佢嘅賣點咧就係你無論考慮邊種，佢都啱嘅。首先咧，我介紹下星河丹堤呢邊嘅優勢先啊。環境就唔使講啦，我哋樓下呢邊咧嗱，真係有山有湖，5公里嘅沿湖跑道，所以話呢邊咧真係非常靚，即係你平時散步咧唔需要話出小區，裡面就已經係做得非常靚啦。就好似阿雄咁啦，中意爬山嘅，或者話同屋企人啊出去行下山嘅，咁隔離嘅阿公頂咧就非常啱啦喎，因為佢唔高。即係平時咧，你行咧可能行個半個鐘、1個鐘咁啦。咁阿公頂就非常適合嘅呢種環境。咁國內好多客戶咧選擇星河丹堤呢邊咧，仲有一個理由咧，就係佢嘅學校比較好啦。咁呢個咧對其實好多香港客戶嚟講咧，佢哋都唔用嘅。但係喺國內咧，有學區同埋冇學區咧，佢係兩種唔同嘅住宅。學區咧可以保證呢一帶嘅入住率非常高啊。因為好似阿雄呢種做咗老豆嘅女讀書咧，其實係好煩嘅，一定要揀個比較好嘅學區。兼且咧，好嘅學區咧可以保證我哋呢一帶嘅租房租金會貴啲嘅，因為學區嘅房一定係比其他區域嘅貴嘅，就係星河丹堤呢邊係睇得到㗎。所以話喺呢邊咧，無論佢係交通呢邊門口，即係我哋賣嘅最後一期啊，嗰一期樓下咧就係對面嘅星河丹堤嘅 Cove Garden 啦，嗰度係有車可以直到我哋蓮塘嗰邊嘅交通非常方便。隔離咧又係我哋嘅高鐵站，交通嘅優勢非常明顯啦。商業咧其實好多觀眾都已經睇過啦，對面就係星河丹堤嘅 Cove Garden， 或者話天虹大潤發都係有嘅，商業配套齊全啦。咁再有就係好多觀眾咧買咧係用嚟養老嘅，養老咧就一定要住得舒服，住得舒服咧有2個條件啦。第一個就係小區咧好似咁啦，有沿湖跑道。行得平時咧喺樓下散步非常舒服。第二咧就係佢樓上咧佢間房要做得舒服啦。所以話我哋而家咧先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戶型，睇下啱唔啱自己。如果話係有興趣咧，覺得 OK 嘅，可以話聯繫我哋自家兄弟嘅電話，或者話上到我哋辦公室傾下細節。如果覺得 OK 嘅，我哋會安排專車咧全程接送過嚟呢邊現場實體嚟睇嘅。咁熊仔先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樣板。如果覺得啱嘅，記得聯繫翻我哋。我哋而家睇樣板。呢一個咧係97平3房2衛嘅星河丹堤嘅明星戶型啊，因為好多觀眾過嚟呢邊睇咧3房2衛夠啦。咁入嚟咧可以睇到，佢都係星河丹堤嘅標準嘅裝修啦，即係裝甲門啦，同埋呢啲儲物嘅空間全部都係整好嘅。呢啲係全部都係歐派㗎品牌嚟嘅。由隔離嘅廚房咧，空間都係非常大嘅，都係用啲品牌啦、方太之類㗎啦。嗱，預留咗大冰箱嘅位啊。所以話星河丹堤嘅空間使用率係比較好嘅，即係戶型咧係比較實用嘅。我哋過嚟呢邊睇睇，呢個97平咧，仲有一個比較好嘅就係佢家私咧係送嘅，即係除咗啲裝飾品，其他嘅你睇嘅所睇即係所得㗎啦。嗱，好似呢個4人位嘅餐台啦，其實都可以換成6人位嘅，6人位就更加實用啲啦。咁呢個咧係3.6米嘅廳，其實對於呢座3房2衛嚟講，非常實用，你可以做個4人位嘅沙發，或者話呢度仲可以擺出嚟，做得比較靚啲啦。即係5、6個人過嚟屋企呢邊啦，都唔會話顯得太細啦個廳，非常實用嘅。咁呢邊咧就擺個電視啦。咁呢度咧好大個亮點喺呢邊。咁其實好多客戶咧粉絲過嚟呢邊咧揾熊仔咧，其實都係睇到前面嘅景觀，因為好多客戶咧都係比較中意視野比較開闊嘅。嗱，好似熊仔而家住嗰套啦，其實前面都係冇遮擋嘅，即係睇起身咧。採光、通風、私密性各方面都係比較好嘅。兼且呢度咧，佢出去咧外面係有條河景㗎，
即係有河景咧，相對嚟講舒適度會更加好啊。所以話如果話中意視野開闊嘅，我哋建議過嚟睇下呢一套。我哋睇下佢房間裡面嘅佈局，即係雙河單堤咧，佢房間咧其實一直都係做得比較寬落嘅，比較舒適度比較好嘅。嗱，好似呢一個1.5米嘅床，前面係做咗個80厘米嘅衣櫃㗎。呢度咧整咗個書台喺度。呢度佢睇出去咧，因為前面係冇遮擋㗎嘛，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所以話呢個咧，其實如果話係細蚊仔寫作業啊，你睇出去啊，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即係唔會話即係視野擋住又睇起身唔舒服嗰種。因為小朋友寫作業咧，而家好燥㗎，即係睇我度就知㗎啦。隔離咧，呢個就係佢嘅工位嚟嘅。工位咧，雙河單堤嘅工位做得比較好嘅，佢有2點比較好啦。一嘅就係呢個推拉門咧，就係好多開發商你而家連呢個錢都慳嘅啦，即係你求其咧3000蚊左右都要㗎呢個。又第二個嘅就係佢嘅落水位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因為呢度咧佢係有個凹凸嘅，即係下面咧排水唔會話做得到處都係水啦，方便佢流落去嘅。呢個係雙河單堤做得比較好嘅，我比較中意㗎。咁主人房同埋隔離嘅細房，我哋都睇埋佢啦。嗱，呢個設計咧，其實我哋預留係1.5米嘅床，佢係整咗個櫃喺度啊，自己訂做嘅，可以做個參考。呢個咧1.5米嘅床，前面都係冇遮擋嘅，視野都係非常好呢一個。咁我哋睇下隔離呢一個啦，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其實喺咁多個戶型裏面咧，呢個應該係相對比較開闊啦。呢個套間嗱，同其他嘅戶型嚟講咧，都係差唔多嘅格局啦，都係做得比較大㗎啦。就係呢種咧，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但係主人房咧，睇前面，因為主人房好唔好咧，其實要睇兩個，一係夠唔夠大。嗱，呢個空間其實係比較大嘅。第二嘅就係要睇佢前面係有冇遮擋，舒適度非常重要。因為前面咧，如果話係冇遮擋嘅，你私密性啊會比較好嘅，即係你拉窗簾啊，一拉開睇到外面啊，真係星星睇月亮嗰種嘅，舒適度比較好啦。咁呢一套咧97平咧，而家折落嚟嘅總價咧係110萬左右啦。咁首期咧係2萬起都 OK 嘅，即係睇個人啊。咁月供咧係而家保持喺4500蚊左右，即係睇個人嚟調整嘅，因為你首期唔同啦，月供都唔同嘅。如果話呢一套咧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屏幕上面嘅電話。咁我哋睇另外一套啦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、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，同你洽談樓盤細節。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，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，向太子方向行過去，約1分鐘嘅時間呢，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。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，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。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。呢一套咧係117平㗎，同我哋之前影翻嘅118平咧係差咗1個平方。但係呢1個平方咧區別喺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入去帶大家實體嚟睇睇啦。咁入嚟咧呢度係做咗佢鞋櫃嘅，其實呢度都係交流標準啦，即係所睇即係所得嘅。咁呢個空間嘅問題咧，其實我哋入嚟可以睇到嘅。呢度係佢嘅廚房，廚房其實都係做得非常大啦，即係非常實用，都係雙開門嘅冰箱位嚟嘅。咁最大嘅區別就喺呢度啦。廳，我哋之前都會影翻雙河單堤啦，即係廳嘅話就係佢係豎廳就豎廳，南北通就南北通。但呢一套咧唔同嘅就係佢係雙龍抱珠嘅格局。點解雙龍抱珠咧？即係房間係分兩邊嘅。我哋呢邊咧係有2間房，後面有2間房，所以話呢種係比較好嘅，即係分開嘛，唔使話隔住太嘈嗰種。嗱，呢度嘅空間我哋先睇啦。呢度咧係佢嘅工位嘅空間，即係雙河單堤嘅工位咧，我哋一直都係比較欣賞嘅。嗱，呢度係做得比較好嘅，乾濕分離。下面咧佢嘅去水位咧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就唔會話整得好容易濕立打嗰種啦，流水流得比較慢啦，呢個比較好嘅。兼且咧佢成套嘅都係做得比較有質感嘅，呢個係我比較中意嘅，即係現場可以睇得到嘅。咁呢度有2間房，嗱呢間房咧。佢嘅採光通風都係比較好嘅，不過呢間房咧，佢可能話擺床咧就要係1.3米左右嘅床啦，或者話可以同呢個持平擺床，就可以擺個1.5米嘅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隔離呢一個，隔離呢一個咧，佢就係標準1.5米嘅床，兼且呢度睇出去咧就係河景，採光都非常好嘅，所以話呢個環境咧其實都算 OK 㗎。嗱，啱好係有對角，睇出就係河景嗰邊啦。我哋睇下隔離呢個嘅陽台嘅景觀同埋隔離房間啦。嗱，即係如果話係細蚊仔咧轉呢邊咧，父母應該就係轉呢邊啦。我哋先睇埋個陽台嘅景觀先。
雙河單提嘅陽台咧，其實都係做得比較大噶，呢個環境係做得比較大嘅。佢前面咧，其實呢一套咧，佢睇嘅係成個園林呢邊啊。不過呢一期嘅下面係未整好，但係前面嘅園林可以睇得到嘅，因為前面嘅園林咧已經係做得比較靚噶啦。兼且隔離又係山景啦，所以呢一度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即係做出嚟咗之後啦。我哋睇下前面嘅房間，主人房嘅佈局。嗱，呢度有2個房間啦。頭先細蚊仔嘅房間，一般嚟講都可以放嗰邊嘅。呢度仲有一個嘅，呢一個係1.5米嘅床，都係睇園林啊。即係呢個大窗台，採光通風係比較好嘅。主人房係所有房裏面咧最主要嘅。咁呢個套間啦，套間位咧其實係做得比較好噶啦，因為呢度智能馬桶啊，又成個套間都係比較大啊，呢個係做得比較好嘅，我比較中意噶。再有嘅就係佢嘅睡眠呢度床呢個位，1.5米同埋1.8米嘅床咧，你都係擺得落嘅，兼且前面咧係睇成個花園，所以話呢度舒適度係比較好噶。兼且呢個戶型咧喺呢邊相對係比較少嘅，即係雙龍寶珠呢個格局啊係比較少嘅。即係如果話係啲睡眠質量稍差啲嘅，又同屋企人一齊住嘅，咁呢個戶型就非常適合，因為佢中間係隔咗個廳㗎。即係如果話細蚊仔住隔離，你睡眠輕啲嘅住呢邊都係冇問題嘅，嘈唔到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咧，而家嘅總價咧係145萬左右啦。咁首期都係2萬起啦。咁如果話月供咧都係6100左右。即係如果話係對呢一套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繫上面嘅電話嘅。咁樣板房我哋已經睇完啦，即係樓下嘅景觀咧，我哋都影翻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哋而家賣嘅係星河單提最後一期啊，即係我哋對面嗰度一期。最後一期咧，離我哋而家嘅位置咧，其實係非常近嘅，即係行路咧應該係5分鐘左右就行到呢個湖族呢邊啦。因為平時我哋散步咧，其實我都係比較中意睇啲湖景啊，靚好多嘅，即係同啲細蚊仔啊、屋企人啊行呢度，環境係非常靚嘅。咁最後一期嘅優勢咧，其實都係非常明顯啦。因為星河單提咧一直都係喺惠陽呢邊啊，按豪宅嘅標準嚟做嚟賣嘅。咁呢一期咧而家嘅均價咧都係11500左右啦。咁呢個價錢咧對比前面嗰啲咧，其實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平噶啦。因為星河單提咧佢嘅產品係比較多嘅，就例如話熊仔身後呢啲別墅咁啦，佢有別墅、有疊墅、有高層，高層咧已經係最後一期噶啦，即係最後一期、最後2棟。而家全部嘅產品咧加起身咧得110零套嘅啫，所以話而家嘅產品對前面嚟講咧，佢嘅價錢係有優勢嘅，兼且而家咧又有啲係裝修啊，全部都整得好靚啊，部分又仲有送埋家私先，所以話呢種優勢咧係比較明顯嘅。兼且呢一期咧佢嘅品質咧，我哋喺樣板房咧已經同大家睇過啦，品質咧真係做得比較好嘅。雙河單提之前咧賣得貴嘅，有部分咧人哋就係毛坯嘅，而家就係裝修嘅添。所以話，如果話有興趣嘅咧，記得聯繫我哋自家兄弟嘅電話，或者去我哋辦公室同我哋啲同事傾下。如果覺得 OK 嘅，由熊仔親自接待大家過嚟呢邊現場睇翻實體啦。咁我哋呢一期介紹星河單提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期見啦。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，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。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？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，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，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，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，帶你品嘗當地特色美食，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，睇樓全程無壓力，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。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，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。無論係匯款、簽約、代辦手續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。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，由買樓、收樓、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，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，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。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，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。無論係市場熱話、獨家折扣、熱賣靚盤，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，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。